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最近咧，我諗大家如果留意開新聞咧，就係有單嘢咧，就係喺飛機上邊嘅一個行李架咧，有啲行動電源，即係我哋香港俗稱嘅尿袋咧，就起火。咁然後咧就用啲果汁啊、汽水啊、啲水啊，好辛苦咁樣救熄咗啦。咁啊呢單嘢咧引申到咧就係最近咧，即係香港咧就而家就話咧要立例啦，管制大家咧喺飛機上面咧係唔可以用呢啲行動電源嘅。咁啊究竟咧其實有好多人都話，喂，咁我而家係帶得上去唔用得啊，定係就唔帶得上去啊？定係帶上去有咩規例咧？咁其實咧，對於無論係攝影界又好啦，大家即係影開嘢啦，去旅遊又好啦，其實我覺得好應該咧去同大家去探討下呢個問題嘅。咁啊，對於咧呢個問題咧，其實我都有啲即係平時去出去拍嘢啦，去做嘢啦，或者去旅行咧，都有啲小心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啊有啲乜嘢係帶得，有啲係咩係唔帶得嘅。咁我哋今日就去討論下呢個問題啦。開始嘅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啦。對於呢個事件啦，對於呢啲咁嘅行動電源啦，或者大家有咩意見咧，或者有咩蝦碌嘢咧，其實隨便可以下邊留言分享下嘅。咁其實咧，如果以而家咧，即係香港啱最新啦，即係我而家即係今日啊，我哋講翻先。今日我而家拍攝咧就係3月25號嘅，就啱就係個消息，就係咧，即係叫做大家咧上到飛機上面咧係唔可以用呢啲行動電源嘅。咁啊呢個咧其實喺有啲航空公司啦，或者啲國家咧已經開始咗有啲咁嘅政策啦。咁亦都可能有啲係話香港話好似韓國咁樣話要你揾個袋入住海咯，即係佢會提供個袋叫你唔好用。咁亦都係咧喺上機上面咧，可能有啲即係乘客咧就係你可以帶，但係咧就唔好攞出嚟叉啦。咁就算長途機你如果冇電咧，就你冇電啦，係啦，你都唔好叉電啦，就咧保持個安全嘅。咁我哋其實件事咧最主要咧，其實我而家睇翻啦，咁就係大家當然要買一啲行動電源嘅時候啦，揀翻啲即係有啲牌子啦，又或者咧信得過啦，即係有啲可能有啲叫做三無產品啦，即係佢冇一啲認證啊，又唔知咩牌子啊，即係完全冇通過嘅。咁可能你喺啲即係唔知咩鋪頭買嘅，即係當然啦，香港比較少嘅，因為香港售賣嘅話咧，通常咧都係即係已經經過即係合格啦先賣得啦。咁但係可能你去到外地有啲唔知道係咩牌子啊，或者你唔識，或者你翻國內有陣時喺街邊路邊有啲小販檔好平嘅，咁你就自己要留意啦。咁至於咧，我哋去帶上飛機嘅時候有咩要注意咧？咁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嘅。咁有第一樣嘢要留意翻咧，無論係任何 size 啦，任何容量嘅行動電源，即係我哋俗稱即係香港俗稱尿袋啦。咁其實咧係絕對唔可以寄倉嘅。咁如果大家即係有搭開飛機啦，又或者係有經驗咧，都知道咧，哇！如果你粒電咧擺咗喺寄倉行李咧，係會好大件事嘅，佢會叫你攞翻出嚟咧，會 call 翻你叫你攞翻出嚟。咁大家呢個絕對一定要留意啊！基本上咧，即係根據基本上所有航空公司咧，都唔可以啊，就係拎嗰粒電咧就攞去寄倉嘅。咁而究竟我哋咧即係攜帶嘅電池咧上機咧有咩要注意咧？咁我哋都會分享下嘅。咁如果大家咧搭開即係航空公司啦，都知道咧，我哋嘅行動電源係絕對唔可以啊！我知道啊，就係每一間或者係每個國家都係唔俾咁樣寄倉啦。即係我哋嘅電池啦、行動電源啦、啲備用電咧，全部都要手提行李嘅，即係冇錯，你要背囊又好、袋又好，你要攞上去即係 hand carry 嘅飛機，你就唔可以寄倉，唔可以寄行李嘅。咁呢樣嘢咧係要大家好注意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如果你粒電池唔小心擺咗件行李度寄倉嘅話咧，佢係會call 翻你翻嚟攞翻出嚟㗎，呢個係一定要注意嘅地方。咁至於我哋咧攞上飛機嘅電池咧，可以攞啲乜嘢咧？咁其實好多人都好困惑嘅。咁如果以件數計咧，其實係唔同航空公司啦，即係有唔同嘅即係件數啦。譬如話大家搭開國泰，可能係佢係規定係20件，可能係嘅備用電池。
咁啊，如果係可能係航空 expect 啊，或者其他航空公司可能有啲規定係15件嘅，咁大家要留意翻喺搭嘅航空公司嘅時候咧，要睇下自己咧一啲嘅電池咧，究竟係咪咧即係超過數量？咁如果係咧，大家要留意下啦。咁呢樣嘢咧，其實咧嗰個攜帶嘅電池方面咧，其實佢有幾方面咧，大家要留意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數量啦，頭先講咗。第二樣嘢咧就係嗰粒電咧係咪一個即係佢係一個備用嘅電池？咁咩係備用電池咧？例如係頭先我哋講行動電源啦，例如係我哋相機嘅電池啦，例如係一啲額外嘅外置嘅電池啦，唔係內置嘅，即係可能你攞住電話咁就唔算係嘅。咁但係當然嗱，呢個咧要好小心嘅，因為有啲航空公司咧佢會寫得好細，就話咧佢會歸納呢一啲嘅電子產品咧為嗰個電池嘅數量。咁但係咧以而家啦，我今日咧即係3月25號咧嘅知道嘅資訊咧，其實就嗰啲電子產品咧，即係用我平時個人用品咧，就唔歸納喺嗰個備用電池之下嘅。咁只係你額外嘅電池啦，或者頭先我講行動電源咧，就歸納喺個15件之內。咁大家計足數。咁一般人咧就唔會咁多嘅，即係你會唔會即係帶咁多件咧，通常都係做嘢咧，或者我哋啲攝影師咧先會帶咁多嘅啫。咁以前我都好困惑㗎，咁個件數點樣計咧？會唔會我攞個 AirPod 咁啊左耳一粒，右耳一粒嗰個電池盒一粒咧？咁其實唔係嘅，因為佢係屬於一個個人用品啦，亦都係內置嘅小型嘅鋰電池啦。咁所以佢就唔歸納喺呢個件數入邊嘅。咁呢個就大家可以放心。咁但係咧，當然即係大家如果有發覺有啲航空公司好古靈精怪嘅規矩咧，大家歡迎下面留言一齊歡迎即係傾下，同埋咧提醒大家都好嘅。即係我覺得係好好嘅一件事，大家可以互相幫助啊嘛。咁至於咧，其實咧除咗數量之外咧，其實有一樣嘢叫時瓦啦。咁平時啲電腦咧寫住 WH 嘅，咁啊時瓦係咩嘢嚟嘅咧？咁其實咧，如果大家平時買開一啲電池嘅嘢啦，或者行動電源啦，其實大家都可能淨係睇過 mAh 嘅，即係容量嘅。咁但係如果嗰個容量係計即係嗰個mAh 嘅話，咁其實相對上咧大家容易理解。咁但係咧點解會特別提到咧呢個時瓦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咧喺唔同嘅航空公司裏邊咧，都係會規定你係必須要低過100個時瓦嘅。咁即係話你係99啦、98啦，咁都冇問題嘅，你可以攞上機當係你頭先所講嘅一啲備用電池。咁呢個咧就係你可以唔使申請，唔使同航空公司預先報備，咁咧平時就攞上去飛機咧就已經可以嘅。咁當然啦，你就係數齊啦，自己帶咗幾多粒，同埋咧有啲航空公司會要求你咧就會好好保護你嘅電池，例如啦揾啲膠紙啦、橡膠紙啦，好好地保護個接點，因為有時我哋都會嘅，即係驚。有陣時啲接點咧，始終有啲係外露啦，咁我哋都驚有碰撞或者短路啦。咁其實我自己咧都會中意咧，就係用啲浸溶膠紙咧，會黐一黐嗰個接點佢，或者咧一個妥善保存嘅包，即係袋仔啦、包啦，或者盒仔啦。咁呢個咧係一個即係妥善儲存嘅方法。咁大家都要留意翻，即係好多航空公司都建議大家咁樣做，要大家咁做嘅。咁如果人哋要求你咁做嘅時候咧，咁你自己要留意啦。咁所以其實一般咧，我除咗會包好之外咧，自己都會袋多卷咧浸溶膠紙出去啫，以防呢啲嘅需要嘅。咁至於咧時瓦方面咧，其實大家會點樣睇咧？最好嘅方法咧，其實就係粒電本身有寫。咁好老實講咧，喺以前有啲電池或者一啲叫做比較渣啲嘅電池咧，即係嗰啲唔知乜鬼嘅廠嗰啲咧，佢真係冇寫嘅。咁你可唔可以帶上飛機咧？你有機會帶到，但係如果佢睇到你粒電池，佢攞上手，佢又唔會同你計噶嘛。嗱，佢冇責任同你計嘅，係咪先？即係佢係一個檢查嘅可能機場嘅保安人員啦、安檢人員啦，佢係冇責任同你計一個時瓦。當然佢計條數，我哋可以即係話俾大家聽，佢就係咧即係以一個 mAh 乘翻你用嘅 V 數。咁然後除翻1000就係嗰個時瓦啊嘛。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冇一個責任去同你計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如果佢話喂，你冇寫喎，我唔知你個時瓦係幾多喎，咁你得兩個選擇啫。你一係咧就係掉咗佢，一係就係你唔飛嘅啫。咁基本上咧應該就得呢兩個選擇啫，冇其他啦。咁啊，但當然啦，即係如果你喺香港出境嘅，其實佢都可以，即係如果你真係
有啲物品你唔入得機場嘅，其實佢都有部機順豐嘅機咧，你可以寄翻俾自己或者寄翻一個你想收貨嘅地址啦。咁所以咧，咁你寄翻本地嘅話，咁你又唔使掉咗去嘛。咁呢個係好好嘅，因為以前我都曾經試過咧喺上海啦，我以前有粒 Sony 嘅行動電源啦，咁其實嗰陣時都幾貴㗎嗰粒電。咁因為咧即係你知我哋成時用啲器材用得殘咧，佢花咗，佢睇唔到個容量啊，跟住花晒啦，佢睇唔到啦，咁都係得兩個選擇啫。你一係就掉咗佢，一係就冇上飛機。咁當時就好心痛地咧就掉咗佢啦。咁所以大家就係咧睇翻自己嗰個用緊嗰粒行動電源咧，究竟係寫幾多時壓？只要佢係低過100，即係99啊、98啊、50啊、40都好啦。總之佢低過咧，就可以咧，唔需要任何報備咧，就可以上到個飛機，可以即係 hand carry 上飛機啊！咁啊，大家記得就係呢個數量啦，同時壓啦。咁如果大家有啲譬如有啲 professional 嘅攝影師啦，即係可能拍開嘢啦，好中意用一啲大型嘅電池，又或者而家好興咧，即係大家啲好大嘅尿袋，究竟我哋可唔可以上飛機咧？我相信今次咧應該最困惑嘅話咧，應該係大家點樣去分嗰啲電池。咁啊，但係今次咧，其實個影響最大咧，都係咧嘅行動電源啦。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咧，我哋咧即係有啲譬如 V-mount 嗰啲咧，已經係可以當係行動電源嘅。點解？因為佢本身已經有一個Type C 啦，或者係 USB 嘅輸入輸出啦。咁其實咧應該正常咧都係歸類喺個行動電源。咁所以大家咧。咁以國泰嘅規例嚟講啦，咁因為咧已經歸類為咧即係個備用電池啊嘛，咁所以咧你計埋咧尿袋啊，計埋咧你所有嘅電啊備用電池咧，你嘅手提行李咧係唔可以超過20件啦，亦都係唔可以超過100時瓦。咁呢個要留意翻啦。咁同埋咧呢個備用電池即係呢啲咁嘅尿袋咧，就唔可以擺上嘅行李架上面而家。咁所以大家可能咧就要預備咧一個背囊咧或者袋咧係可以擺到喺凳底啦，咁啊方便翻咧，唔使放咗喺行李架上面啦。至於超過100瓦時，即係100至到160瓦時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攞2件去即係上機嘅。如果寄倉嘅話咧，其實你除非你擺落個設備嘅內置入邊完全拆唔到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呢個都係個尷尬嘅位啊！大部分航空公司咧其實都係唔俾咧超過100瓦時嘅電池咧上寄倉嘅，咁啊需要你手提上機，咁所以咧呢個位咧都係一個斟酌位，咁所以最好就係咧唔好超過100瓦時嘅電池就最好啦。咁另外之前都提過啊，即係可唔可以寄倉啊？即係例如 notebook 啊，例如係啲即係送我相機啊，入咗電得唔得咧？其實佢係咧，如果即係以國泰而家嘅規例嚟講啦，咁啊當然你可以唔超過15件去寄倉都係可以嘅。咁啊入邊係內置啦，或者係咧已經裝好咗咧喺個裝置入邊咧。亦都係一個唔容易打開啦，妥善保存嘅情況下咧，佢就會俾你15件嘅。咁呢個咧就要即係大家留意小心啲啦。咁因為咧始終咧即係如果佢判定你係一個備用電池嘅話咧，都係會即刻捉翻嚟攞翻個電池出嚟噶。咁所以咧喺眾多嘅條件之下咧，其實咧我諗陣咧其實都係唔好帶咁大粒電啦，除非你有啲特別需要啦。咁啊如果唔係咧，就係即係咁帶咁大粒啦。咁同埋咧就係即係一定要內置翻喺個裝置入邊啦。咁如果有乜疑問咧，就最好查詢翻咧你嘅航空公司係咁啊最好啦。因為咧有啲航空公司咧就需要就算你超過100瓦時內置都好啦，即係全部都係唔俾寄啦。有啲咧就俾寄，但係咧需要你去報備啦。有啲超過160瓦時咧係完全唔俾攜帶嘅。咁樣所以咧大家要留意翻嘅。咁譬如咧，我哋有啲嘅平時拍開嘢嘅 V-mount 電啦，咁其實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譬如呢一粒，其實都係咧佢好特別嘅，因為咧以前 V-mount 咧因為多數都好大容量啦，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專登做細佢咧，亦都係上到飛機啦，唔使額外申請嘅。嗱，好似呢粒咁咧，你睇下佢，雖然咧啲字係好細，但係都清晰嘅個貼紙。咁就99.9個WH 啊個時壓，咁所以呢粒係咧啱啱好唔超過100咧。咁就係絕對上飛機係冇問題嘅，當然係以現時嘅例嚟講啦。咁如果佢冇改變嘅，就當然呢個咧就係絕對冇問題嘅啦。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呢個都好好嘅一個板嚟嘅，因為呢粒咧係我哋經常都會用啦。咁你見到咧佢印嗰個字咧都好唔清晰㗎啦，已經用到。咁其實咧佢原本嗰個時壓咧就係會寫咗喺咧呢一度嘅，係啦，見唔見到啊？
我都唔係好睇到嗰個字啊。係啦，其實佢應該本身係74嚟嘅，咁但係因為呢啲咧咁模糊嘅字咧，佢有機會如果人哋睇唔到嘅話，都會有機會唔俾你上機嘅，咁所以咧呢個都要留意，即係你啲字甩咗咧，係啦，咁就冇計啦，咁所以咧呢樣嘢咧都要喺買電池嘅時候咧都要留意埋一啲電嗰個寫個清唔清晰噶，如果唔係咧你上到飛機咧都係會即係唔係上你直頭上唔到飛機添啊，係啦，所以咧呢個咧都要留意翻嘅。咁而民航處最新嘅規定就係咧，由4月7號起咧就唔可以將呢個嘅行動電源即係尿袋咧係擺上行李架，因為佢已經當係一個備用電池，亦都係咧係唔可以擺上去啦。咁大家記得啦，就係要咧即係要係用個袋啦，擺翻落去下面凳底啦。咁你哋自己保管好啦。咁你又要留意翻啦。咁但係咧，因為始終信息萬變啊，唔同航空公司咧同埋民航處咧都有機會會改變個規例嘅。咁啊，今日所講嘅嘢咧，全部都係我個人意見啦。實際咧，記得就要查詢翻航空公司啦。所以最後提提大家啦，咁記得啦，有疑問記得要詢問翻航空公司咧，同埋有啲咩大嘅電池咧，記得係要報備咗先，唔好搏啊。咁啊，如果唔係咧，要你掉咗佢啦，或者要你處理咧，都係麻煩嘅。其實之前咧係分享啲產品嘅時候，好多人都留言啦，或者係私底下 WhatsApp 話，喂，究竟呢件產品而家上唔到飛機嘅？因為即係最近呢單新聞之後，好多人都有呢個疑惑，究竟我哋而家上飛機仲帶唔帶得呢個行動電源啦？帶嘅電池應該點樣分啦？跟住我哋應該點樣處理我哋嘅數量啦？點樣點樣計啦？咁其實咧，所以一個即係好快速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影片咧，就拍俾大家睇下嘅。咁大家有咩意見咧？歡迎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咁對於咧即係今日講嘅嘢啦，或者我唔小心講錯咗嘅，唔緊要，歡迎下面一齊傾下、分享下。咁我覺得都會出嚟翻糾正翻呢件事嘅。咁但係希望今日條片咧令到大家知多咗啦，究竟我哋平時搭飛機啦，一啲對於電池嘅關係啦，同埋嗰個容量啦，要點樣睇啦，點去留意啦。咁希望我幫到大家呢樣嘢。咁我哋下一次再揾其他主題咧，去同大家傾下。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見，拜拜。